古天樂宣萱大馬行的搞笑瞬間。專屬嘅簽名 ，OK， 好啦，係麻煩晒，我簽到啊，好，唔該晒。哇，好開心，哇！呢個真係專屬嘅簽名，哇，越簽越多，好啦，係話落嚟啦。係有加長版嘅，淨係加長版嘅啫，係冇其他版嘅，會有其他版㗎啦，咁樣。使唔使我拍一個小圈再俾人綁架？俾邊個綁架先？你中意啦。你哋想俾宣萱俾邊個綁架先？邊個話？邊個啊？講笑，講咗㗎咯，已經講咗。唔係，佢哋話要古天樂真人綁架宣萱。總之成日虐待我㗎咯喎。但係我感覺上你好似好 enjoy 同開心喎。係啦，佢幾無奈個樣。